死我10全10美，我唔會搞到你啦，你咁諗先得㗎。如果我10全10美，你排隊名輪到你啦，係咪先？我人生得唔差，我只不過煲粒入去啫喎。頭痛啊，頭痛早啲瞓覺，瞓多啲覺冇事啊。我點救你啊？你頭痛都救唔到啊，大佬。我自己渣男講，食發燒啊，我傷多啲水咯，係嘛？冇問題，我救你唔到嘅，我幫啲人到你頭痛嘅。我頭痛你就死啦，我一日兩住你頭痛我頭痛啦，唔實講。唔係慘唔慘啊？因為我本來唔係一個好細心嘅人嚟嘅，我頭痛佢死，我一日掠住佢。我得唔啲啊？咩我鬼叫咁嘅佢，我對佢好嘅燕生，如果我對佢唔好，佢走就雞蛋咁腳啦。你都覺得我對佢唔好啫，但我同你講啊，我不嬲都係一個唔細心嘅人嚟嘅。你即係有時候你唔好話道德綁架我先，我覺得每個人嘅性格都有屬於佢自己嘅一面。你中意我，你唔會因為我嘅唔細心而唔中意我，可能會喺其他地方佢覺得好好咧。死我10全10美，我唔會搞到你啦，你咁諗先得㗎。如果我10全10美，你排隊名輪到你啦，係咪先？我人生得唔差，我只不過煲粒入去啫喎。你咁諗先得㗎。如果我10隻狗乸10全10美，我名搞到你啦，我會揀啲冚家啲3線明星啦，啲嘢。你咁諗先得㗎，差唔多係啦。有時候人邊有10全10美嘅，10全10美都唔係人，凡人冇10全10美啦，凡人咩叫凡人？咁講先，我就算我哋煲粒落去啫，大家用到就得啦。